我諗如果大家去面試嘅時候呢，除咗要準備好嗰個實際講嘢嘅內容之外呢，你嘅身體動作都非常之緊要嘅。身體語言分分鐘比你嘅講嘢嘅內容更加容易令到人哋產生印象。例如你坐低嘅時候呢，盡量保持一個叫開放動作嘅姿勢，就係例如唔好翹手啦，盡量張開手啦，翹腳都唔好啦。個人少少向前傾，呢一啲咧都好明顯嘅開放動作咧，令到對方有一個信賴嘅感覺同埋親和嘅感覺。好啦，跟住隻眼咧，佢盡量唔好周圍望，唔好望到門，唔好望個鐘，唔好望個門口，呢啲全部都係一啲信息咧，俾到對方覺得啊，你係咪唔想見啊咁樣，或者你好緊張啊咁樣。咁通常你緊張嘅時候咧，都係會建議你望翻面試官個額頭啦。咁佢係唔會知你望緊佢隻眼定係望緊額頭嘅。仲有你手上嘅紙咧，盡量唔好揸住。你緊張嘅時候係會將佢攣嚟攣去嘅。講住咁多先，拜拜。